現在咧同大家去解答一個好重要嘅問題，好多朋友咧都會問 Ken Sir 喺我哋中國人用嘅姓名之中啦，有啲人咧就用單字，譬如好簡單啦，出名嘅就係呢一個李白啦、杜甫啦、岳飛啦、曹操啦、劉備啊、呢一個趙雲啊。熟悉三國嘅朋友知我講緊啲乜嘢啦。而咧亦都好多時咧就係咧譬如近代好多靚女嘅名啦，就譬如有呢一個趙薇啦，亦都咧就有呢一個譬如近期好出名嘅有一位就叫趙靈啦，唔知我講邊個啊？七仙羽咯，七仙羽嘅原名叫趙靈啊嘛。好多唔同嘅名字咧就單姓單字。呢個好普遍啦，咁但係亦都有啲朋友會問啦，點解有啲人咧就會咧就單姓雙字或者係複姓雙字咧？咩叫複姓咧？歐陽啦、司徒啦、慕容啦、司徒係咯，司徒講咗啦，諸如此類啦，呢啲為之叫複姓啦。嗱，複姓就唔關鍵嘅，呢個係宗族咧嘅問題嚟啫。咁而咧最更加重要嘅地方，點解有啲近代好多人嘅名咧就會用咧就兩個字咧？呢兩個字就譬如舉例啦，就係講緊呢個李世民啦，我哋嘅唐朝呢個貞觀之治嘅皇帝啦，宋朝嘅開國皇帝啦，就係趙匡胤啦，有好多啦。咁相反其他嘅外族譬如清朝嘅，佢哋嘅姓係姓咩？姓呢一個愛新覺羅咯，或者個名叫咩啊？就努爾哈赤咯。諸如此類，咁點解有啲人又會咁複雜嘅中文字？有啲咧就會單姓單字，有啲單姓就雙字咧，亦都好多唔同出名嘅人啦，近代啦，譬如全東南亞都識啦，譚詠麟啦、李克勤張柏芝謝霆鋒諸如此類。點解啲人咧就會單姓咧就雙字咧？咁到底咧用呢個單姓單字好啊，定單姓雙字好啦？其實個姓都唔關鍵，個名咧係應該用啦，就係單字好啲啊，定係咧就係雙兩個字咧就好啲咧？咁今日 Ken Sir 咧就為大家講解啦。開始講之前咧，邀請大家咧就記得咧就訂閱咗我呢個 channel 啦。我呢個 channel 咧就免費為大家咧去講解翻咧喺呢個中國姓名學入面咧，咁文字咧就點樣配合你度嘅命格咧，可以發揮到啦呢個文字嘅功能同埋令到你人生啦就有呢一個精彩同埋咧就係可以達成一啲目標嘅。咁如果咧你本身咧係有個初生嘅 baby 啦，即係新生嬰兒要改名嘅話咧，咁呢個亦都影響咗佢自己嘅一生，因為一個名字係代表咗咧父母對佢嘅寄望，同埋佢自己對自己有啲咩寄望。但係你發覺到咧，如果自己個名字入面咧有啲好多內容咧同你係不配合嘅話咧，咁你亦都可以為自己咧就重新咧就設計過一個名字就幫你提升翻你自己嘅寄望，提升翻你自己可以達成到啲目標同效果咯。咁呢個 channel 就最主要咧去支持大家去做呢一件事，所以大家如果有唔同嘅中國文字有唔清楚唔明白，到底對於你係合唔合用嘅話咧，咁 Ken Sir 喺呢度亦都會有詳細嘅講解翻啦。咁如果你覺得啦，我講嘅內容無論係中國嘅文字定係咧呢一個唔同嘅姓名學嘅內容咧，你覺得係幫到你嘅話，幫手做一樣嘢讓更多人受惠，就係分享咧呢一個影片咧就俾佢哋啦，等佢哋咧知道咧其實咧中國人咧呢一個中文嘅名字咧對我哋有極大嘅影響啦。好啦，現在為大家去講解翻啦。其實咧，我哋嘅名字應該一個字好啲定兩個字好啲？好多人都好中意問呢個 Ken Sir 呢個問題。其實咧要搞翻清楚咧，一個好重要咧，其實咧一個名咧係單字定係咧兩個字咧，其實就真係冇乜所謂嘅。最重要嘅咧就係咧嗰一個字或者嗰兩個字達成嘅效果同你嘅命格配唔配合。而個配合係講緊咩？第一件事係講緊個意境啦，第二入面咧就係啲字嘅五行啦，同埋佢嗰個互動性嘅發揮啦。咩叫互動性有生有泄有克金木水火土可以平均到令到你人生可以調節到呢個頻率同埋圓滿咯。好啦，先講解一下咧單字咧，點解古時啲朋友咧就好多時改名就改呢個單字咧？
譬如姓陳叫阿明啦，又或者有啲人咧就姓呢一個黃啦，就叫做阿瓜咧一嚿瓜兩嚿瓜，即係啲地瓜西瓜嗰個瓜成咧咁。最主要一個原因喺古時咧，而最主要咧嗰個文化水平咧就係不普遍啊，即係唔係咁多人識字啊，簡單啲咁講楊過自改之咁即係啲小說內容啦，咁但係都可以咁樣去改名嘅。咁最重要嘅地方咧就係原來第一個文化水平唔高，所以好簡單咧就單用一個字咧就已經係叫做滿足到佢哋自己嘅要求。第二樣嘢一個係一個好重要，亦都喺歷史上面咧好多文獻都有記載。因為咧我哋咧有一種喺名字入面設計一種咧就叫做避諱啊，諱係言字邊嗰個諱啊，即係其實咧就會講錯嘢得罪人啦，就為之叫做諱啊。皇帝叫咩名，咁你就唔可以叫嗰個名，我哋稱之為叫做避諱啊。譬如好簡單一樣嘢有個皇帝連菩薩都要改名就佢嘅，就係乜嘢李世民咯，我哋中國唐朝第二個皇帝咯，貞觀之治即係統領我哋咧中國咧非常之興旺嘅嗰位李世民咁而咧佢做咗皇帝之後咧，咁犀利咯，巴閉到乜嘢連我哋嘅叫做大慈大悲觀世音菩薩觀世音菩薩都從此就要改名啦。因為點解個人咧去拜神嘅時候見到觀世音娘娘咧，就要改名就叫做觀音娘娘啦。因為點解你唔可以嗌皇帝個名咯，世界個世觀世音菩薩咁就從此咧就有呢個觀音娘娘嘅出現啦。觀世音菩薩同呢個觀音菩薩係同一位嚟噶，大家唔好搞清楚係以為兩個唔同嘅神咯。因為最主要就係避諱唔好去重複即係一啲皇帝嘅姓名啦，亦都唔好重複我哋嘅長輩啦，無論你嘅長輩在世與不在世都好啦，我哋都要咧有呢個叫做避諱嘅情況。你個單字嘅話，咁係咪會撞到咧？就係呢一個會出現咧犯諱嘅機會就會多再加埋文化水平唔高唔係咁多人有條件基本上可以咁講，富貴人家有條件先至可以咧就係請到老師去教書噶嘛。所以咧點解啲人要10年寒窗苦讀點解要苦讀冇老師咯，食自己咯，睇住啲文字慢慢去自己揣摩咯，自己咧去理解咯。好彩就有人提點兩句咯，唔好彩就得盲摸得個摸字咯。所以咧文字咧，我哋今日有緣分去學到文字，應該好好地去珍惜咯。基於避諱，所以啲人就改單字，因為單字即係叫做咧犯呢一個諱嘅機會咧就比較少咯，明白嗎？直至咧去到咧就係呢一個唐朝之後啦，唐朝打後啦，唐宋元明清咧，咁就開始咧就會普及咗咧，有啲人就改單字，有啲人咧就開始有乜嘢，有好重視一樣叫做慎終追遠因為呢個慎終追遠就可以開始咧有一種咧就叫做族譜呢一樣嘢，即係你係邊個朝代開始咧就有呢一個姓由呢一個姓開始咧就跟住一代傳一代跟住去到邊一代咧就由呢一個北京就去咗就係呢一個重慶，由重慶又去咗上海，由上海又去咗福建跟住諸如此類，跟住南下落咗去呢個廣東，廣東後尾又去咗廣西，去埋黑龍江，再翻轉頭又嚟咗香港。咁咧一代傳一代，咁佢有個族譜行住。咁個族譜，咁我哋唯一唔係你個族譜，唔係個個人都用嗰個字噶嘛。應該咁講，個個人都用咗中間嗰個字咧，就維係嗰個族譜，而咧就改最嬲尾嗰一個名咯，個名字咯，即係好簡單就係咧就係你留意到啦，近代有一個好大嘅家族啦，譬如咧佢就係我哋嘅已故嘅賭王啦，我哋阿何博士啦，咁佢個名叫咩？叫何鴻燊咯。但係咧，同樣咧，同佢嘅家族入面咧，都有好多人咧，就叫何鴻乜嘢、何鴻乜嘢成咁咧，嗰啲同佢係同埋一個族譜咯。所以呢啲係跟住個族譜嚟行咯。但係個弊病嘅，因為族譜呢個字咧，係咪真係啱你嘅命格用咧？咁佢都好，起碼好彩就有一個叫做最尾嗰個字係自由選擇咧，去呢一個叫做俾你去更改啦。
咁啊，再加埋咧就係咧文化水平啦，去到唐宋元明清之後咧，因為又開始有呢個印刷術啦。咁啊，仲有就係寫字用呢個紙張啦，就唔係用呢一個竹簡啦。漢朝嘅時候用竹簡，你寫個名咧，即係有排你雕啊，真係阿星爺話真係咪得個雕字咯？係咁你要雕你個名啊，因為全部都係用刀啊，挑一刀咁挑個名出嚟噶嘛。咁啊，仲有就係呢個唔同嘅書體啊、隸書啊、草書啊、楷書啊，諸如此類。所以咧，中國嘅文字咧就博大精深。講翻轉頭，所以一個名字咧，到底咧係咧應該單字好定係兩個字好咧？其實就真係冇所謂。不過近代好興咧，就用兩個字，或者甚至乎更多嘅字都仲有。咁啊，而咧單字嘅話咧，即係佢人生咧就望住一個方向，即係張飛。咁啊，即係人生就要起飛啊！咁啊，呢一個關羽關二哥關至雲長。咁啊，羽係咩啊？對追求一啲意境上面咧就好有死有輕於鴻毛，重於泰山，即係為國家去捐軀，為國家去付出。諸如此類咧，亦都有啲人話叫做羽啦，就譬如香港有一個好出名賣茶葉嘅，就叫陸羽茶莊，羽毛個羽啦。咁而呢個羽咧，亦都代表咗咧就係仙化。咩叫仙化？有呢一個追求咧，就道家去成仙啊，即係羽化升仙。咩叫羽化升仙啊？你夠輕啊，你人輕咧就會向上浮咯，向上浮就會點樣啊？就會羽化升仙咧，就上天上就做神仙咯。有啲係講緊咧就係呢個白日飛升啊，諸如此類嗰啲情況。咁所以咧，其實咧個名字用單字定係用雙字咧，咁睇下你嘅寄望咯。跟住研究咗咁多年咧，發覺到一樣嘢咧，你個人咧譬如舉例啦，係一個好普遍嘅名啦，陳李張黃何就叫用陳啦。咁陳志強啦，咁志就代表志氣，即係其實咧，如果三個字咧就陳呢一個字咧，陳志強呢三個字。可能咧身邊總會有總會有一兩個朋友係叫呢個名噶啦。咁個陳就代表咗佢嘅宗族啦，佢嘅家族嘅姓氏啦。個志咧就其實咧佢人生咧嗰個應該點樣去處理啊？即係點樣去嗰個過程啊？咁個志字即係第二個字咧就代表咗咧就係呢一個過程啦。咁就志就即係代表咗有呢個志氣啦，或者呢個立志啦。強代表咗強壯啦，同埋做嘢夠快脆啦，亦都有目標感啦。唔明白個強字嘅，你可以睇翻我之前有 video 咧講解個強字，甚至個強字係應該咧就係口，即係個從字上面應該用口字，一定係用三個啦。我亦都有講解翻嘅，大家可以去睇翻我之前呢一個 video 咯。因為名字好講咧，就係父母對你嘅寄望，或者你為自己重新改名，亦都問翻下自己，你對自己嘅名字有啲咩寄望啊？咁我喺其他 video 都提過，今次再提大家。如果你好想知咧，你個名咧對於你咧係有呢一個能量去灌注啊，定係咧你會頂唔順自己嘅中文名咧？因為你嘅中文名可能係你嘅爹哋啊、媽咪啊、阿爺啊、阿嫲啲長輩恩賜噶嘛，呢個係佢哋對你嘅寄望啫。咁但係你對自己嘅寄望係咪一致咧？嗱，記住一樣嘢，人生咧就自己選擇嘅。18歲之前。咁當然係依靠父母，咁佢哋叫你咩名就叫咩名。當然你18歲之後，你有權為自己重新去選擇，或者去到今時今日，你亦都重新為自己去選擇咯。因為點解啊？以後條路係你自己行㗎。你嘅長輩佢哋都有百年歸老嘅一日。如果你為咗招呼佢哋而犧牲咗自己嘅事業前途，將自己嘅能量降低，或者甚至話係抑壓自己嘅收入咧嚟咧俾面佢哋，唔好超越佢哋嘅話咧。俾面佢哋咧，而唔超越佢哋嘅話咧，呢啲其實係一種好戇居啦。Cancer 講嘅呢一個，因為點解啊？你面對嘅人生，你容易去達到你嘅目標理想金錢、事業、財富、關係、健康嘅話咧，咁呢個係你嘅選擇。如果你盲目俾一個名字，呢個名字就係佢哋對你嘅寄望嘅話，佢想你成為一個詩人詩情畫意或者一個畫家，咁你係咪你自己中意咧？成為一個音樂家，或者佢要你做醫生、律師啊、會計師，咁係咪你想要咧？
咁如果唔係你想要嘅，係咪應該為自己去爭取，為自己重新去定義翻自己嘅人生啊？所以 Ken Sir 做好多咧，幫人設計名字咧，就為咗咧去幫佢以後條路，或者佢想有自己嘅夢想理想咧，想發揮到自己嘅話咧，可以為自己重新設計嗰個名字咯。再加埋如果你個名啦，譬如頭先我講緊嘅例子咧，陳志強啦，就係咧你嘅處理過程咧，你一定要經常都懷有一個志氣，令到自己嘅強壯強大咯。咁啊，最簡單啦，你攞住自己嘅名，不停咁去噏翻咧，就係呢一個30-40次。你聽完自己噏嘅話咧，你覺得越噏就越有能量啊！陳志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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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自己同自己講，越講就越有能量嘅話，咁啊恭喜你啦！呢個名咧喺你嘅內心入面咧係接受，同埋咧就係更加咧有能量去幫到你咯。但係咧你噏完之後咧，噏多10零20次，你已經開始有毛管戙啊，或者周身唔聚財嗰種感覺話，即係呢個名字咧同你嘅命格咧就已經係不配合。咁當然啦，最更加重要嘅地方要睇翻你嘅八字，你想呢個名字係發揮啲乜嘢功能啦？唔同嘅字喺唔同嘅組合，喺唔同嘅命格有唔同嘅功能咯。但係咧最重要一個好重要嘅事情噏3次咧，就係咧講翻俾大家知咧，就係呢一個名字一定要配合你嘅命格，配合翻你自己嘅願望或者想達成啲乜嘢嘅效果咯。就並不是咧人云亦云咯，明唔明白啊？人哋用呢個名可以咧就係呢個飛黃騰達，咁係咪你用咗呢個名就可以飛黃騰達啊？譬如舉例一樣嘢啊，如果我哋香港或者東南亞都好出名嘅佘詩曼阿佘我哋嘅新聞女王，又或者咧就係呢一個我喺呢一個叫做電影圈武打明星之中就好出色嘅就係甄子丹。咁啊同樣你係女士嘅就叫詩曼，咁啱唔啱你用咧？同樣係啊，你都有練功夫啊，咁你叫子丹，你係咪有佢呢個翻版葉問咁好抽咧？或者可唔可以喺電影圈入面咧可以有咁紅咧？明唔明白啊？好嘅嘢，當然你見到人哋發揮到呢個係戥佢開心，但係對於你嘅命格，對於你人生嘅追求係咪啱用咧？係啊，你好想功夫贏人啊，不過你唔係打呢一個中國功夫嘅功夫咧，你可能係呢個象棋上面嘅功夫要贏人咧，咁係咪叫子丹都一樣會紅到出嚟咧？係咪呢樣嘢都要好考究啊？所以名字係一定要跟命格同埋跟願望嚟去設計咯。咁至於用單字定係用雙字咧，咁其實咧就冇乜所謂，因為點解咧？如果用單字咧，人生就望住一個目標一個方向。而咧好簡單一樣嘢，譬如舉例一樣嘢啊，我哋有呢一個好出名嘅女影星就叫做趙薇啊。趙薇佢人生嗰個薇就係咩？係草花頭做微細啊嘛，係代表咧美麗嘅花朵啊嘛。咁好簡單，佢自從拍完咧就係呢個《還珠格格》開始紅咗出嚟之後咧，呢個大阿妹一直俾人嘅感覺都係一種咧美麗漂亮，仿如一朵咧好靚嘅花咧咁樣愛錫咯。咁我亦都做到呢一個效果，喺娛樂圈入面，亦都係啦一個紅透半邊天咯。咁所以關鍵亦都係講緊你個名同你嘅配合啦。咁再加埋啦，咁呢個薇字就五行就屬木啦，植物啊嘛，植物咪屬木咯。咁呢個木對於佢係咪嗰個才華上面好容易去發揮咧？呢個就真係要講緊佢想追求啲乜嘢啦，明白嗎？咁當然啦，中國文字有好多唔同嘅內容，咁你選擇單字望住一個方向去做啊，定係咧兩個字有過程有目標咧？咁悉隨尊便，個人要求都唔同。咁如果大家想知道更加多咧文字上面嘅內容咧，就記得訂閱翻啦，同埋咧就係幫手將呢個 video 咧分享出去，讓更加多人受惠，認識我哋中國嘅文字。雖然我哋中國文字喺近代個人都嗌英文名或者嗌花名，好少咧就係會嗌呢個中文名。咁但係你記住咯，呢個係你嘅家族、你嘅長輩或者你自己對自己嘅寄望啦。可以嗎？下一個 video再同大家講其他嘅資訊啦。